Hello，大家好，我係中山保利農業開發商嘅照顧問小梁啊。咁今日咧，我哋嚟到我哋139方新嘅一個樣板間啊。咁我哋呢個樣板間係上週末先開放嘅。之前嚟睇過嘅朋友咧，應該都有印象，因為我哋之前呢個樣板間咧，就係我哋1樓嘅一個熱地樣板間嘅。咁而家咧，我哋係將呢個樣板間咧就拆咗啦，咁啊還原咗一個花園出嚟。咁新嘅13個樣板間咧啊，相信好多朋友都未睇過嘅。咁而家咧，我哋大家上去睇下我哋2座1402嘅一個新嘅樣板間，咁咧就喺實體咧就可以睇到我哋周圍嘅一個環境同埋一個樓距嘅一個效果啦。咁我哋去實體咧，首先我哋經過呢個工地咧，要拎一個頭盔嘅啊。咁大家跟住我嘅鏡頭一齊過去睇睇啦。我哋而家個位置咧就係我哋2座嘅一個大堂位置。咁大家可以睇睇咧，首先呢度咧係我哋一個雙大堂嘅設計。咁嗰邊咧呢邊咧係真係我哋隔離屋佢嘅一個大堂，係我哋分開個 lift 嘅。咁同埋呢啲位置咧，佢係一個工地，而家暫時咧係擋住咗。咁到時候咧花園係連通嘅，同埋啲法會所嘅位置都已經做好啦，同埋周圍嘅一個2座前面嘅花基咁呢啲係完工狀態。咁呢啲擋板咧，到時候都會拆除嘅，即係我哋成個花園一個通過去嘅。暫時而家係工地狀態啦。咁呢度咧，即係我哋之前嘅一個樣板間，即係樓下咧係我哋樣板間、熱地樣板間嘅位置。到時而家花園咧做好之後咧，就會到時係全部連通噶啦。咁我哋而家上去樣板間樓上睇睇先。咁呢個咧，我哋電梯到啦。咁呢個咧出嚟之後就係我哋呢個一體一戶嘅一個效果。呢邊都係我哋自己一戶人用晒噶啦。咁呢啲窗都係我哋封好窗交付嘅。成個空間、成個視野非常之開闊。呢邊咧就石岐總部區嘅位置，東區總部區。咁呢啲就係氣灣社區啦，沙江區喺呢邊。咁嗰邊咧就係可以見到遠處嘅一個興中廣場嘅摩天輪。呢個就係萬象匯。反正成個效果咧係咪非常之開闊先？咁呢度咧我哋就係自己使嘅一個電梯間啦。交貨嘅時候咧，呢啲窗全部封好晒，咁包括上邊吊頂燈都有做好噶啦。咁呢個門係一個子母門嘅一個交標。我哋係全屋嘅一個精裝交付。呢度到時候都係對門嚟嘅。咁入邊咧有樓梯、消防通道，對面嗰邊先係隔離屋。咁嗰邊都係一個自己嘅單獨電梯嘅。我哋再睇下我哋有一個139方嘅一個樣板間嘅視頻。sorry， 成套裝修設計咧係用我哋嘅一個中古風嘅一個裝修設計嘅。中意呢隻風格嘅，可以問我攞呢個設計效果嘅嚇。咁呢個廳咧係一個5.1米嘅一個開間嘅廳嚟嘅。呢邊係廚房，成個廳、廚房、餐廳係一體化設計。咁而家咧，我哋係暫時做咗一個封窗嘅效果嘅，但係交貨嘅時候咧，要自己做一個封窗喺呢度。前面嘅樓距咧都非常之舒服噶啦，從呢度咧到前面嘅呢個11座咧，成100米樓距，都可以望到我哋中庭嘅一面。我哋而家喺2棟嘅位置。好，咁我哋先睇第一間房先。呢邊咧係我哋第一間房，係一個長輩間。呢邊入去之後咧，交標嘅一個，交標嘅一個廁所呢啲全部都有噶啦，做好晒噶啦。咁呢個就係一個長輩間嘅位置。因為我哋而家喺14樓咧係一個偶數層，所以咧而家見到嘅空中花園露台咧就喺呢間房出邊嘅。咁如果你揀單數咧13、15咧，咁呢個咧就係一個窗嘅交標，大窗戶嘅交標。呢個係我哋第4代嘅空中花園。睇下呢個設計效果，設計出嚟之後非常之舒服坐喺度飲下茶呢啲都可以放喺呢度。6米樓底嘅。咁有啲朋友都擔心話第4代佢嘅隱私性咧會唔會話比較差咧？咁放心啦，我哋點解咧？呢個位置咧係做咗個實體牆交標嘅。
假如呢度係玻璃咧，人哋樓上企喺呢度咧就對視望住你嘅嚇。但係呢個可以放心啦，我哋就做咗一個實體牆嘅膠標，加埋咧我哋呢度咧做埋呢個漂板啊。咁樓上咧企喺上面都望唔到落嚟嘅啊。如果你覺得仲唔放心咧，可以自己加個呢個太陽遮陽棚啊，對你捲嗰個捲簾。好，我哋睇下前面嘅效果先。而家我哋係14樓嘅效果，望出去啦。中庭園林啊，其實14樓個 view 都好靚啊。而家我哋賣緊嘅咧就係呢座5座啊6座，呢個係17層高嘅137，呢個係30層高嘅139啊。不過而家貨唔係好多啦啊。咁呢度咧係12座樓王172嘅位置。咁呢啲咧基本都係清晒貨㗎啦。啊，呢個1座交付嘅時候咧，呢對門都係冇嘅。啊，到時候你咧陽台連住呢個空中花園嘅設計。咁假如係揀單數層咧，就呢度出邊有空中花園嘅。好，咁我哋先望下我哋一個廚房嘅交標。廚房咧，我哋呢個灶台咧係交付標準嚟嘅。啊，咁呢邊咧就係得呢個雪櫃要自己買嘅啫，其他都係一模一樣噶啦。呢度到時候會有一道趟門啦，咁我可以拉過嚟去做封閉嘅。啊，呢啲老闆嘅4件套，洗碗機啊、蒸烤焗爐啊，呢啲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噶啦。咁我哋係做咗個5開間南向嘅，即係四間房都朝南嘅設計。全屋嘅智能家電呢啲交標係已經有晒㗎啦。咁呢間房咧而家係 book 咗面牆，到時有一對門喺度嘅。咁呢個係做咗個茶室嘅風格。假如我哋揀單數層咧，就呢個窗出邊咧，即係呢度窗就唔係窗啦，就係一個趟門，我哋出去有一個空中花園，即係將呢邊嘅露台咧搬咗嚟呢度。咁如果你係想將自己嘅茶室做加埋露台咧，咁可以揀單數層嘅一個位置嘅，咁都係好靚嘅一個設計。咁而家呢個茶室嘅一個風格啦，中央空調都係交標㗎啦。好，再睇下我哋其他房間。咁呢度咧係個乾濕分離嘅一個工位，係呢個就係一個兒童房。全部都係冇飄窗㗎啦。咁呢度咧可以擺個衣櫃嘅，可以擺個衣櫃喺度。咁60個位置大概到呢度啦，標準嘅衣櫃啊。好，再到我哋嘅主人房。主人房開門之後咧，呢邊係我哋嘅主人房嘅一個套廁。咁呢啲交標全部有晒㗎啦，包含呢啲洗手盆啊，咁呢啲浴缸啊、企缸啊都有晒㗎啦，智能馬桶都有㗎啦。咁仲有咧，我哋呢邊咧係有一個美妝冰櫃，即係可以放啲面膜喺呢啲位置嘅。咁呢度咧就俾我哋女主人做一個化妝區。呢邊仲留咗張凳嘅位置嘅，非常之貼心嘅呢個。咁呢邊主人房咧係做一個38方嘅一個套房。咁呢邊可以做衣櫃、衣帽間。咁呢邊可以做個書台，中間仲有一個好大嘅空間可以自己做設計嘅。咁呢度咧我哋交付嘅時候咧就係3面採光，270度嘅一個轉角玻璃嚟嘅，非常之大，非常之舒服。好，咁 OK，大家記住現場揾我睇樓啦喎。